佢而家更新完，依家有好多個嘢要點。我頭先點完點樣，點咗一陣，發覺都係6下咯。我總共有135個定130幾個要拎，咁啊睇下呢度有冇啲特別嘅嘢開到啦。撳咗20幾個先諗起，係喎，錄下佢啦，記錄下呢度發生咗啲乜嘢事，睇下可以直接升到幾多級。呢個係咩嚟？哦，個通成就嗰啲本身已經解鎖咗啦，佢前面嗰啲就可以俾翻你有啲星星咯。呢啲本身已經攞咗，佢唔可以重複拎啦。繼續，呢隻靈杯佢都可以計到。陣間開嚟啊！我都係升滿咗嘅，好彩我得10隻升滿咗，如果唔係撳死人。哇！嗰啲全部打晒上金嗰啲，呢度一個起碼都有5層，呢度一隻有5層，佢全部打晒上金，90隻角色，佢要開450，撳450下先至撳得完，咁都傻喎！佢仲要得頭3個係有星星，後面就係齋撳升呢升呢。睇下佢仲有啲咩開先，佢唔會全部連一粒紅嘅都冇啊嘛？頭先嗰20個我都冇開到紅噶，我頭20粒我唔記得咗未撳錄影。雙倍經驗，格爾高手啊！我記得啦，我係打喺格爾嘅時候佢更新，本來玩格爾玩得幾爽，即係全部都綠色，咁烏河，好彩錄低咗啫，如果唔係都講都冇人信。開咁多啦，終於有粒神話啦，哇，500個，好彩我隻小風仲未解鎖，仲可以捱多一次，開到啲英雄券。睇下佢出唔出到 skin 啦，我覺得佢出唔到 skin，又係資源，最怕就係呢個雙倍，我已經儲咗幾千個，佢 keep 住俾 keep 住俾 keep 住俾，雙倍經驗嗰個，我唔知，傳奇喎，睇下開到啲咩，終於有，哇，開到極限威能，黑蘭西嗰個幾好，我本身升到條9呢啫，都仲未衝上去，哇，講完之後佢好似聽到我講嘢喎，連續開咗3個，神話以上啦叫做，又升啦，升到5呢，繼續。摩斯高手，摩斯勁耐冇玩過啦。Nita 就細 account 攞咗嘅。又有神話啦，第3粒神話資源，又開金幣嘅機率高咗，又係呢個經驗。突然間篤一篤，第2粒傳奇，好，呢個都 OK，都值2000金幣，可以，很可以。彈射高手，拉夫高手，拉夫係嗰陣時靠嗰個反彈子彈嗰個哥斯拉衝到咁高倍。好，第4粒神話係俾一個頭像嘅，因為4粒神話2粒傳奇，好似如果冇記錯，有30個啦，依家差幾多？差300就有啦。
差300我又齊晒全部角色啦，跟住又如果開晒300嘅話，我諗緊我係咪要停低？如果唔係，陣間佢又轉晒做，咦冇啦，依家全部進度啦。表情我睇下我有幾多款表情先，50、100，哦180個，咦佢呢度開到500個傳奇之星，稀有我有幾多個？25、50、66個，史詩咧？史詩又史詩得46個，我仲以為佢之前啲活動嗰啲成日都會係史詩添。典藏我應該冇咁多，典藏我竟然齊晒200個，典藏表情有咁多㗎？我都唔知邊啲係典藏。立即恢復20%，呢個好似好用。噴漆我應該差唔多，差少少。頭像玩咗咁耐，應該都唔夠喎。造型啦，頭先係表情，依家係造型，造型都未夠。呢個史詩有機會，我覺得都差咁多。傳奇未必啦，傳奇好少買。解鎖10個英雄，呢度我應該齊晒，我差唔多齊晒嘅喎。又有傳奇先，超級範圍會回血，係咪用呢個咯？呢隻唔熟。呢度係點解會突然間彈咗 R 嘅？是但，碌到去邊度？冇啦，係咪撳晒啦？睇下先，係唔會撳住噶。好，齊晒啦，130幾個，叫做有5個傳奇之星同埋4個神話啦。下面呢就仲未轉到，呢啲反而好誇張咯，點解會咁難噶？呢個都好啲，頭先上面見到有個好誇張嘅，我真係從來冇見過霸子可以喺生死鬥度一夜暈到3個英雄，你唔好玩我，一次喎，你唔係一場暈到3個英雄，你一次過暈到3個英雄，我點做啊？呢個狂牛擊退都有可能做到，霸子呢個真係過分，跟住 Chesla 呢個仲誇張，要3次超級技能，呢啲就真係睇下有冇啲黐線嘅人做，我未必會特登做呢啲啦。仲有冇啲咩奇奇怪怪嘅嘢？好多啊！依家趁機會碌下啦。5萬傷害唔被擊殺，哇！你啲天才諗出嚟，1萬治療都可以使出嚟嘅，一場孭喺背脊抌死3個英雄。雙人嚇死，我以為單人要孭隊友背上，嚇死我。Leon 要1個殺6個，好彩我個杯數低啫。呢啲真係低杯先有可能做到，遲啲試下。Leon 嗰個可以試下。呢隻我唔識玩，唔肯定睇做唔做到。仲有啲咩奇奇怪怪嘅有冇？一次蒲公明仲3個英雄，但係喺荒野生死鬥度有冇可能啊？Solo 喎，Solo 點會有3個敵人企埋一條線度俾你掃啊？Nita，除非佢拎嗰個玩家自己砌嘅地圖，睇埋我錄緊，等一陣，等我一陣，睇下仲有啲咩奇怪嘅新任務。
單場3人荒野生死鬥，最高距離擊殺6個英雄，都使有機會使到嘅。睇下仲有冇啲咩奇怪嘅嘢，咁就退到呢度先咯。如果冇就 MVP， 哇！呢個實慢慢可以使到出嚟。3次極限威能喺蘇丹度，有機會會出到3次極限威能。咦？治療呢個有機會玩下。係喎，坐呢個佢竟然從繼續0開始啊！咦？佢落返去呢啲，重新排咗個序。呢個竟然有，我冇咁多錢，差呢隻未解鎖啫。下面嗰啲就係做咗嗰啲啦，咁就係頭先撳咗嗰啲啦。哇！得咁少完成咗，1隻、2隻、3隻、4隻、5隻、6、7、8隻搞掂咗。另外仲有2個任務完成咗。頭先話睇咩呢？睇嗰個啊，額外嘅經驗啊！我而家團到幾多啊？要2萬啊！2萬雙倍啊！你點用得完啊？1日先得200，我要用200日，唔係我用100日先。100日唔再拎到雙倍經驗加成，我仲要攞齊晒先至可以啊！救命啊！幾時先用得完啊？好，就去到呢度。